之前咧都已經介紹過Q Course Compile 用嗰啲大陸嘅單板電腦啦。咁嗰啲就抵玩，不過咧如果講到 performance 同埋嗰個普遍性咧，點都係唔夠 Raspberry Pi 嘅。所以今次咧就會講解用 Raspberry Pi 做嘅 Course Compile。咁咧以前咧 Raspberry Pi Two 嘅時代咧要做 Course Compile 都幾麻煩嘅。咁而且嗰塊單板電腦當時嗰個效能就一般嘅啫。咁咧就，但係去到 Raspberry Pi Four 咧就好唔同啦。呢一隻個 CPU 咧個 performance 咧就相當唔錯嘅，係四核心嘅。嗯，比較過我用過其他嘅單板電腦咧，佢都係已經係贏一個碼㗎啦。去到其實而家呢塊唔係最新版本啦，最新係去到 Raspberry Pi Five 嘅。咁好似呢個網頁咁講啦，佢而家嘅價錢為大約係35蚊美金啦。咁都仍然係經濟得好緊要嘅。咁自從 Raspberry Pi Four 開始咧，就已經有唔同嘅 config 噶啦。例如佢有好似有唔同嘅 RAM 嘅大小咧，有1G 去到8G 啦。咁咧就基本上睇下你做啲咩嘅功能啦。如果係好似我哋自己寫自己 application 咧，其實1GB RAM 已經好夠啦。我哋會用翻原裝 Raspberry Pi 嘅佢跟嚟嗰個嘅系統嘅，佢叫 Raspbian 啦，或者叫 Raspberry Pi OS 啦。根據維基百科嘅講法咧，Raspberry Pi OS 咧，佢嘅兼容咧，就係咁樣嘅嗱。我哋今日會講咧係用Raspbian 嘅 Bullseye，即係其實 Debian 嘅 Bullseye 嗰個嘅版本嘅，即係 Debian 11啦。咁唔會講 Debian 12 Bookworm 嘅。咁點解咧？因為試過好多次咧，Q5 咧就 compile Bookworm 咧多數都唔 work 嘅。我未試過一次得，所以都係褪翻前一個版本咧用 Bullseye 咧就成功率會高好多嘅。咁不過有一個唔好處咧，就係用 Raspbian 嘅Bullseye 版本嘅話咧，最後嘅兼容嘅單板電腦咧，即係去到Raspberry Pi Four 嘅啫。Raspberry Pi Five 咧就一定要行 Bookworm 噶啦。咁係啦，咁亦都係啦。而家佢話如果用呢一個版本嘅話咧，就向前兼容，去到第一代 Raspberry Pi 都 work 嘅。咁我已經寫一份教學擺喺 GitHub 噶啦，你哋可以睇下低佢條 link 咧，會睇得到我寫嗰份教學噶啦。咁其實都係第一步當然要 download 個Raspberry Pi 個 OS 啦。咁咧而家如果我哋上 Raspberry Pi 嗰個網頁嗰度咧，你去睇翻software 嗰度咧，佢現時咧只係可以俾你 download Bookworm 嘅啫。原來都有喎，呢個就係包晒嘅喎。OK，我哋就不如喺呢度 download 啦。如果唔係用呢條 link 嘅話咧，即係話咧，如果有一日咧，可能 Raspbian 咧都會將包晒就 fade out 咗嘅時候咧，你就下載唔到啦。不過你都可以直接去翻 archive 嗰度揾得到嘅。我哋入去 Raspberry Pi 嘅 archive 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去翻佢個 root 個目錄咧，我哋要揾到咧，我哋要係 old stable。我哋唔要 full 啦，我哋要 like 就即係相反版64bit click 入嘅時候咧，就再睇 image 嘅話咧，就會 show 到出嚟噶啦。其實呢一個就應該係包晒嘅版本嚟嘅，不過最穩陣咧都係我教大家呢條 link 啦，一 click 入就 download 噶啦。咁 download 咗之後咧，大家咧可以就去又係用呢個Banana Etcher 啦，抄落去嗰個 SD 卡嗰度啦。好啦，經已下載完畢啦。好，我哋照樣咧就去又係用 7-zip 或者用翻Windows 入邊嘅decompress 都得嘅。我用 7-zip extract here，咁跟住就可以開 Banana Etcher。唔知咩 Banana Etcher 咧，我會俾翻條 link 睇翻我以前嘅片，會介紹點樣下載同埋安裝嘅。咁跟住 from file 啦，我哋揾翻 download 嗰度先，就係呢個啦。open 啦。好，咁而家我哋要擺張 SD 卡落去啦。咁照樣啦，預備一張 SD 卡啦，最低限度都要8G，咁我呢張係64G嚟嘅。
擺落卡 reader 度啦，就可以 write 來噶啦。好啦，完成咗啦，我哋可以掹翻張卡出嚟插落去部 Raspberry Pi 嗰度就可以開機。好，呢個時候可以開機啦。Raspberry Pi 4咧有個情況咧，如果係用 both side 嘅 image 咧，有陣時就係咁啦。第一次搬機你會發覺佢出完一堆字之後咧，就變咗冇畫面嘅。冇畫面係有辦法可以修正嘅。咁我呢度以下就會教大家點樣去修正呢個問題啦。既然都咩都睇唔到，不如我哋就咁將佢關電啦。我哋掹翻張 SD 卡出嚟，跟住插翻卡 reader。開去翻你個卡 reader 度咧，我有啲嘢可以做嘅。而家我係eDrive 啦。之前都提過啦，好多單板電腦嘅 image 咧係行 Linux 嘅，Windows 係 read 唔到嘅。不過 Raspberry Pi 嘅設計就特別啲，佢會有間咗兩個 partition 嘅，一個 partition 係 DOS 嘅 format 嘅，所以咧就可以喺 Windows 個 read 到出嚟嘅。咁方便我哋咧有啲咩修正咧，可以直接喺 Windows 嗰度修正喎。咁我哋要改啲咩咧？就要去 edit 呢個檔案，叫 CONFIG.txt， 直接用 Windows 嗰個文字編輯檔案嗰度嚟做就得噶啦。文字編輯嘅軟件要改一句嘢，有一句嘢咧就係呢一個啦。DT overlay 呢個咧，之前打個井號，暫時唔開 KMS 嘅 3D driver 先 ，save 咗佢 ，save， 跟住離開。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去翻嗰個save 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掹咗嗰個 SD 卡，直接插翻落去部 Raspberry Pi 嗰度。今次撥機咧，應該好彩嘅話咧，就應該係有畫面睇噶啦。係啦，出得翻畫面啦。咁第一件事我哋就要set up 個 keyboard。咁咧原本咧 Raspberry Pi 因為英國人 develop 噶嘛，於是佢哋用英國 keyboard 嘅，但係唔係好啱我哋用慣美式 keyboard 嘅。咁我哋轉 Aldus 轉到 US 個 English 啦，跟住咧就打 English US。好啦，轉咗之後，咁你就建立你嗰個 Pi 嗰個 login 嗰個 ID 啦。咁但係你記住呢個係 sudo 嘅喎，即係佢有 root 嘅功能嘅喎。於是你定一個 password 咧，最好就複雜啲。如果唔係，有機會會俾人哋 hack 咗嘅。好啦，咁我定咗 ID 同 password 啦。完成咗之後咧，就 login 佢啦 ，Pi。咁就要做 config 就係 sudo。RASPI CONFIG 留意到啦，佢逢係電壓 drop 嘅話咧，佢會出個 warning 嘅。咁呢個 warning 嚟嘅啫，咁照可以做嘢嘅。打翻啱頭先嗰句嘢 RASPI-CONFIG 咧，就入咗 Raspberry Pi 嘅 config 啦。咁要做嘅嘢就係喺 interface option 嗰度咧 ，SSH 呢度咧就要 set 做 yes。咁咧等我可以用外邊嘅 SSH shell 咧，直接登入呢個 Raspberry Pi 嘅。好啦，完成咗就 finish。咁呢邊就做完噶啦。好啦，我哋又照樣好似裝 Orange Pi 咁啦，有一紮嘅 library 同埋做 update 都要做嘅。咁而家首先我哋將我哋部 Ubuntu 咧可以連接咗用 SSH 連接咗去呢個Orange Raspberry Pi 先啦。咁咪點做咧？
我哋用 SSH 啦，就入去 Pi@ 要知道自己個 ID，知道個 Raspberry Pi 嘅 ID 喎。咁呢個上次教過大家，呢度唔重複啦。打翻 password， 好啦，入咗去啦。好啦，我哋要將 set up Raspberry Pi 嘅 root password。哦，係未曾做之前咧，我哋改咗佢嗰個Raspberry Pi 個更新個 server 先，就用呢一句啦。呢句嘢應該答埋 sudo 至啱嘅，因為我而家唔係用 root 嘅身份登入。做完，好，跟住咧，而家就係更新啦。update 完之後就 upgrade 啦。-y。好啦，做完之後咧就 reboot 啦。reboot 完之後咧，我哋喺呢度登入翻先啦。我哋做漏咗一樣嘢，就係 set 翻個 root password 嘅。咁呢個時候點樣做咧？就係 sudo su 轉到 root 嘅身份啦。好啦，轉到 root 嘅身份之後咧，就 set password 啦，就係 passwd 打翻 root 嘅 password 啦。好，而家有 root 嘅 password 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仲要改一改 SSH server 嗰個登入嘅限制，因為而家如果我唔改嘅話咧，唔可以用 root 嘅身份用 SSH 登入嘅，於是就要做一樣嘢啦。nano 就改呢個檔案。我嘅教學咧就教你加一句嘢嘅，咁我呢度為咗慳時間咧，我就改呢一句嘢就得啦，就係呢句 permit root login 呢句，後邊呢度就改為 yes， 跟住 save 咗佢 ，Ctrl X yes return， 好 save 咗啦。咁要 restart 個 SSH server 先至即時更新到嗰啲設定嘅，就 service SSH restart。好啦，完成。咁我哋去翻 Ubuntu 嗰邊啦。呢個時候咧，可以用 root 嘅身份登入啦。講過啦，如果你部電腦係即係 Ubuntu 嗰邊咧，係從來未試過做自動登入呢個步驟咧，我哋要先做咗個 gen 咗條 key 先嘅。gen 完啦，而家咧就可以用 SSH copy ID 咧，就去將個 Raspberry Pi 嘅 root 嘅身份咧，就同呢個電腦綁定啦。好啦，打密碼係 root 嘅密碼。好啦，打啱密碼就而家就可以唔使用密碼登入 root 嘅身份啦。好，我哋即時試下啦。係啦，唔再需要密碼啦。而家要裝呢個 Q 要用嗰啲嘅 library 就係呢啲啦。copy 晒全部啦，喺呢度 place 上去，佢就會裝噶啦。因為今次都係裝呢個 OpenGL 嘅 full screen 模式啦，所以記得有呢一堆嘢先至 work 嘅。好，已經安裝完所有嘅 package 啦。咁而家我哋就要修正嗰啲symbolic link。呢一個步驟好重要嘅，因為好多玩64bit 嘅 OS 咧，
唔做呢個係一定 compile 唔到嘅。好啦，Raspberry Pi 呢邊做完噶啦，可以去翻 Linux 嗰邊，我哋開到個 tab 啦。咁 Linux 嗰邊咧就要安裝呢一堆嘢啦，因為唔裝嘅話咧，我哋唔能夠裝到 EGLFS 嘅制式嘅，同埋Q 都需要呢啲 library 嘅，要打自己 Ubuntu 嘅密碼啦。咁跟住就裝啦 ，yes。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又要 download 嗰套Course Compile 嘅 compiler 啦。如果你之前已經 download 咗，就唔使再做啦，因為我哋都用翻上次 Orange Pi 嗰套一模一樣嘅，都係用嗰套Course Compile 10.2嘅，係啦。我哋要答咗 yes 先，好 accept 啦，係啦，就係呢套啦，就係 GCC 嘅10.2.0啦，咪 download 啦。好啦，呢度未裝完嘅，除咗裝頭先呢一個部分呢扎system library 之外咧，我哋仲要因為 debug 嗰度都需要裝呢一啲嘅，仲有啦，呢一個 Ubuntu 嘅版本咧，就要需要裝埋呢個 Python 3.8先得嘅，所以我哋要裝埋呢一個。好啦，都安裝埋呢個啦，咁我哋就要去。除咗 download 個 Course Compile Toolchain 之外咧，我哋就要 download 埋 Q 嘅5.15.17啦，click 呢條 link 就得噶啦。咁就 download 呢一個，照樣等佢 download 啦。download 緊嘅時候咧，不如我哋就做翻啱我今次呢個教學所需要嘅directory structure 先啦。咁就係呢一啲啦。咁我哋就要 make 呢啲嘅 directory 啦 ，make 埋呢個啦 ，copy 咗呢部分先，直接喺個 Ubuntu 個 run 就得噶啦。好啦 ，make 晒所有要嘅 directory 啦，咁跟住等嗰啲course compile toolchain 同埋呢個Q 嘅 Q 嘅 source code 都 download 好嘅話，我哋就將佢解壓 decompress。好，下載完畢咧，我哋可以去解壓啦。照樣下載翻呢兩條指令，直接解壓。睇一睇先啊。有咩錯啊？人手打先。好，跟住另一條指令。呢個檔案比較大，要解壓嘅時間比較長。好啦，解壓完畢，跟住做埋其他啲嘢啦。而家咧開始要hack 個 source code 啦，我哋要轉去呢個 directory 同埋要 make 個 directory 嘅 copy 呢度啦 ，place 落先。做完，好，跟住咧我哋要 make 個 Q make file。咁咧原本 Q 嗰度 source code 咧係冇 compile 64 bit 嘅 Raspberry Pi 嘅，於是我哋要自己寫，照 copy 啲嘢得噶啦，擺落去 Ctrl X Yes Return。仲有另外一個 copy 呢個 paste enter copy 呢一堆擺落去 Ctrl X Yes Return。跟住都係要做 hack 埋呢一部分嘅 enter 做完。好，跟住咧就要將 Raspberry Pi 嗰邊嗰啲檔案咧同步翻嗰啲 library 咧同步翻過嚟呢個Ubuntu 電腦先可以做 Course Compile 嘅。好啦，同步晒咗所有檔案咧，又係呢件好重要嘅事啦，就要修正翻所有嘅 symbolic link 啦 ，copy 呢個 paste 落去。哦，我哋冇裝 Python 咩 ？OK。剛才冇裝到 Python。
所以咧頭先嗰條線波咧應該行唔到啦。好，而家再做多一次，因為呢個我哋已經 download 咗啦，我哋淨係執行呢一個得啦。呢個頭先都執行咗噶啦 ，copy paste。好，做完，好啦，可以試下 compile 噶啦，一次過抄晒呢3項，擺落去 config。而家只係 config 個 Q 預備 compile 嘅啫。好 config 完啦，見到呢兩句就應該係可以 compile 得成功嘅，但係 work 唔 work 咧？我哋就要檢查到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 EGLFS 嘅 driver 一定要有呢一行，一定要有嘅 EGS device。好啦，呢兩樣都有啦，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去 compile 噶啦。打 make 又係睇你有幾多 processor 啦。咁我呢部有16個嘅 -J16。好，咁就會最低限度都要10幾分鐘嘅。好，完成咗 make 嘅部分咧，就 make install 啦。好，跟住咧就同步翻個 Raspberry Pi 嗰邊。好啦，完成啦。下一步驟我哋可以去測試噶啦。開翻個 Q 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 set 嗰套Q 嘅 framework preference 啦。好，第一件事咧 set 咗個 Raspberry Pi 先，就係個 device 啦。add 一個 remote Linux device。好啦，俾個名佢啦，叫簡單啲叫 RPI 啦，4啦。IP 就係192.168.1.98。登入嘅咧就係用 root 嘅 next。咁就唔使打密碼嘅，因為我哋 set 咗綁定咗呢部機噶啦。完成。好，下一步就 set 個 key 啦。首先 set 咗個 compiler 先 ，menu set add GCC 嘅 C 啦。咁已知識別一定要打翻個名啦 ，ARM64啦，64bit 嘅。咁跟住咧就去揾咗出嚟啦 ，browse。咁我哋就擺咗喺Embed Tools 呢度 binary， 而家係 GCC open。好啦，咁就個名 apply 咗，係啦，跟住咧就 add 個 C++， 又要改翻啱個名啦。browse 同一個 directory， 但係今次係 G++。apply 好，完咗啦。set 個 debugger menu add 啦，咁就叫做 ARM64嘅 debugger 啦。browse 同一個 directory 就係呢個 GDB 啦 ，open。好啦，認到晒所有嘢啦 ，OK 啦 ，apply 啦。好啦，跟住 set 個 Q version add 啦，咁就係翻我哋嗰個 embed 裏邊嘅呢一個啦。跟住喺 QT5，跟住就係 binary 裏邊就有個 QMake 噶啦。好啦，已經認到晒 version 噶啦。咁咧已知識別我哋又 set 翻啱，叫做 RPI4 EGLFS 啦，寫埋64bit 版啦。64 sorry 應該咁樣打 -64啦。好 apply。好啦，最後就要做個 kit 啦。做個 kit 咧就 add， 俾個名佢啦。我哋又簡單叫 RPI 4咁啦。咁佢係一個 remote desktop device 嚟嘅。咁已經自己，因為我哋只係得一個，就自動變咗呢個啦。Build device 係呢部 PC 啦。
Sysroot 就 set 翻頭先 Raspberry Pi 喺呢度嘅 Sysroot 啦。Open compiler 一定係呢個啦，係 ARM processor 嘅。好 debugger 都係要 set 翻呢一個 ARM processor 嘅。Q version 就啱啱頭先 set 咗個啦。好啦，萬事俱備啦，試下 work 唔 work 咯？OK， 我哋就加翻開翻一個 application 嚟 test 啦，開翻一個 Q 嘅 example 啦，入去 Q 嗰度 examples demos clock 啦，最常用嘅一個 Q quick 寫嘅 clock 啦，開咗之後係啦 define 即係 config 呢一個 project，config 完之後咧，可以即係去試噶啦。好，試下 run 啦 ，debug。咦，有啲問題喎，睇下咩問題先。好，佢就話揾唔到個 DRM device。大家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喺安裝之前咧，因為忽然間冇咗畫面啊嘛，喺 boot 機嗰陣，咁咧我哋就知道咧原來要 disable 咗一個 display driver 先得嘅。咁就因為咁咧，我哋就行唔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 enable 重新 enable 嗰個 display driver。咁啊點做咧？就係入翻去 terminal 嗰度啦，連接翻隻 Raspberry Pi 啦。咁跟住咧就去 boot 嗰度，用 nano 去 config 去改 config.txt， 去翻最後嗰度，差唔多最後嗰度咧就係呢個啦。DT overlay 好 delete 翻個井號 ，Ctrl X yes return 要 reboot 嘅。好啦 ，reboot 完之後，我哋睇下係咪會正常翻啦。哦，似乎出咗啲問題啦。而家嘗試下 upgrade 個 Raspberry Pi firmware， 咁試下做完之後睇下可唔可以完成啊？因為我呢部 Raspberry Pi 4咧買咗好耐㗎啦，係第一代嘅。原本嘅 firmware 咧就係6.1.21嚟嘅，咁而家會更新到6.12.37，咁就睇下做完之後會唔會正常翻啦。好 firmware 更新完啦，我哋改翻config.txt 嗰個檔案先。sudo nano boot 係啦，最尾嗰一句呢一句delete 咗個井號 Ctrl X yes return。好，而家 reboot 試下得唔得咯？成功啦！即係同個 firmware 有關。而家開翻個 3D driver。好，咁我哋再試下喺個 Q 嗰度執行呢個測試嘅 application 啦。成功！大家見到啲 graphic 係流暢過嗰隻 Orange Pi 嘅，因為個 processor 同埋 graphic chips 咧都係比 Orange Pi 強勁嘅。enjoy！